Jane Gordon 今次帶你哋飲馬騮都中意飲嘅茶酒，究竟發生咩事？話說香港 No.1 茶酒吧 Tell Camellia 近日同 Monkey 47 Gin 酒合作，將佢哋嘅吧變身成為 Monkey House，場內好多馬騮裝飾啊，爭在未有馬騮叫咋。佢哋今次合作出咗3款用 Monkey 47做嘅茶 cocktail， 呢杯 Chilling with My Monkey 飲落超多層次。首先你會飲到烏龍茶味，之後係紅色嘅紅莓，到竹葉同最後嘅 wasabi。唔好亂敲啊，敲咧，要飲 shot 嘅。呢個茶味好重喎，我中意呢個，好飲。呢個1開2嘅係 Telling the Story， 買1送2啊！一杯係啲 citrus 啲嘅，一杯係鹹嘅啦，試有 citrus 先。佢係用黑茶加上金桔同朱古力，仲有酥油。呢個好易飲喎，有啲油油地、酥酥地嘅味幾得意喎。試埋個鹹先。呢杯就落咗鹽，呢個係完全另一種味道。我中意 citrus 多啲，不過都好飲。不過最好飲嘅其實都係 Monkey 47 Tea Tonic， 佢係用馬騮面加上 Monkey 47做嘅茶味 Sonic， 上面配咗一粒冰蜜瓜。哇，好清新喎呢個。佢唔係好甜，但係佢個茶味好出咯，我好中意呢杯。今次合作會做到3月尾，大家都快啲嚟呢個 Monkey House 試下啦！